嚟到呢個天水圍銀座1樓啊，2期1樓啊，咁啊開間5000尺嘅夾公仔鋪，主打零食嘅，零食公仔都有嘅，哇！肥妹帶我嚟㗎，肥妹，咁我就睇下咩料先。出發啊媽，你帶我去啦。夾邊度啊？你想夾邊度？睇下邊啲滿啲先。我唔夾公仔，夾嘢食。夾咩？唔夾公仔，夾嘢食。夾公仔麵。夾公仔麵好冇？睇下咩夾先？呢個除臭劑。有人夾緊啊！你睇，你睇。好似維康買嘢咁，阿媽話睇住人啲腳。啱唔啱？啱唔啱，寶寶？啱唔啱？喺前面，喺前面睇下。唔使去維康啦，5蚊一包，5蚊一包咁樣。我哋唔使去維康，5蚊一包咁啊！呢度大到不得了喎！而家對面啊，我哋過對面，睇下咩夾先，入唔入到去啊？但係入唔入到去？但你唔入冇唔好喎，媽試下一齊入啊！你行去角落頭睇我。只要你唔放棄，就有噶啦。呢個好食啊！好食啊！呢個呢隻邊個？呢個好食啊！哦，好係呢個好食啊！呢個好食啊！香筍啊！嚟，多謝。哇！玩多啲啦！哇！呢個婆婆咁好收穫嘅，哇！夾呢個蛋糕啊！公仔麵冇好難夾啊！公仔麵。嚟，你擺落去一啲嘢，擺落去，擺實落去，跟住俾我。你拉俾我。